我哋試咩車咧？就係試第4代嘅 Kia Carnival。呢部車咧，我哋試遲咗一陣咧，都好多觀眾咧留言，喂，你哋幾時試啊？估唔到呢部車咧，喂，幾受歡迎㗎喎。係啊，我都估唔到喎，3.5公升喎，排費最貴嘅喎，估唔到咁多人想睇喎。今日講下第4代嘅 Carnival 嗰個改動啦，喂，都幾大嘅喎。咁啊，交代少少歷史啦。好咁 Carnival 依代就係第4代啦，咁之前有3代啦，1、2代咧都有嚟過香港嘅，3代咧就冇嚟到㗎啦。點解我覺得個改動都幾大咧？大家睇過1、2、3代咧，都其實都幾平庸嘅，幾難入口嘅。係。咁但係咦，今次第4代咧個變化都幾誇張喎。我自己覺得幾得意嘅個外觀啊，變咗佢個前緣距咧就縮短咗，呢度又拉長咗，咁跟住咧又加翻個頂架俾佢。咁啊，我覺得咧係一個雙面人嚟嘅，拼埋咗一齊。車頭咧就似 SUV， 車尾咧就似 MPV。即係好似啲女星走咗去韓國一轉，哇，靚晒，仲大咗啊！係啊，車長咗啦，個軸距又長咗啦，變成咁嘅樣嘅 Carnival，你覺得點啊？我自己覺得第一眼睇相咧，我覺得怪怪地嘅。咁但係見到真車咧，咦又 OK 喎。即係如果相比同級嘅 MPV， 可能我自己 MPV 唔係我杯茶啦，我自己唔係咁中意佢外形啦。咁但係佢加翻個 SUV 頭俾佢咧，又好似個感覺好過其他同級喎。我自己咧就睇相同睇實物咧，我都 buy 佢個外形嘅。咁你從外觀睇咧，唔似 MPV 嘅，我覺得係一部巨型嘅 SUV 啦，好美式啊。而聽講咧，廠方咧有個新嘅命名方法，又唔叫做 MPV 喎。係，好得意個名叫 GUV 啊 ，Grand Utility Vehicle 啊。係，麻煩大家講10次 GUV 係好難發音嘅。你問我唯一挑剔嘅地方咧，就係個 C 柱，係 C 柱啊！大家聽清楚啊！嗰塊金屬板嗰啲凹凸紋咧，我覺得 over 咗少少嘅，我麻麻地嘅。你咧 ？C 柱有金屬板，我都唔係咁。得啦，唔需要講咁多嘢啦 ，OK。咁啊，講到個車尾啦，咁個車尾咧個設計咧，嗱，佢自己識開嘅，知唔知點解？就係因為今代嘅 Carnival 咧有個 smart 嘅開門功能啊，好 smart 地咧，只要我袋住條車匙咧，咁啊行去車尾咧就會自動打開㗎啦。即係佢 sense 到你要打開個尾箱。冇錯啦，咁啊連個側趟門都可以有呢個功能嘅。咁啊個設計上，哇！我最中意啊，大尾箱啊，好大啊！第3排用緊嘅情況之下咧，都有627 lit 嘅容量嘅。我有理由相信佢係喺7座模式下，全香港最大嘅一個尾箱啊！2個大篋，輕輕鬆鬆。咁啊，接埋第3排俾大家睇下啦。不過佢個摺疊嘅過程咧，好 heavy duty 下嘅。要扯落嚟啊！力嘅表現。唔得嘅喂。力啊！哎呀！係啦，蠢。睇下啦，人哋一氣呵成噶嘛。點解你唔得？你幫我收埋呢個啦咁。呢個咪蠢咯。太太唔做開呢啲嘢嘅。因為你升得唔好，人哋係咁噶嘛。OK，咁啊如果咧你揀平版啦，咁啊張凳可以再接埋咧，去到2700幾 lit 容量啊，勁過4 van 啊！真係幾誇張。仲有一樣嘢咧，都睇到個車尾咧個設計心思嘅，電尾門就梗㗎啦。我幾欣賞嘅咧，就係佢將呢個水撥咧隱藏咗喺個尾翼上邊啦。第一咧，視線上乾淨咗好多。第二咧，你唔怕日曬雨淋啦，又唔怕啲沙石啦，咁我覺得幾聰明嘅呢個設計。冇咁多，試車廂俾大家睇。喂，你試埋嗰個自動側門，我睇下。好，開。馬里空，咦，真係開喎！開咩？係喎。開啊！斬幾下。如果我企喺架車隔離同啲朋友吹下水咁，我唔想去開咧。可以識嘅得人仔入去啦。咦？喂，第一樣發現嘅咧，就係出入同傳統嘅 MPV 咧，真係有啲唔同㗎。地台有少少高，而天花咧有少少矮，要微微烏低頭先入到個車廂。
出入唔算話非常方便，同房車差唔多啦。如果相比同級 MPV 咁計咧，佢個頭頂空間確實係咧就冇對手咁強嘅。咁但係腳位咧相當充足啊！咁而咧頂級版咧中排咧係有2張大班椅嘅。咁啊當然有腳墊啦，有椅背調校啦。頭先我哋試過都好舒服嘅。係。咁亦都有粒掣咧，就係方便還原啊，好似平時啲按摩椅咁，撳一粒掣咧就完全還原喺 original 嘅狀態。嗱，呢樣我想講啦，爭個按摩功能。哇！喂，好多都有嘅喎，唔使話係咪啊？有2條友喺後邊幫你按咪得咯。咁其次咧，呢張凳嘅設計咧都有花個心思嘅。咁而家你見呢度咧走廊好窄㗎嘛，咁咧其實咧呢張凳咧係可以打橫褪嘅。誒，我唔想同你黐咁埋啊！咁釋出呢個走廊空間咧，當然就係方便你行去第3排凳啦。咁啊，講下中排嘅配備啦。頂級版有雙天窗啦，我哋頭頂有個天窗啦，一樣有呢個太陽擋啦。同級少有嘅冷暖中排凳。不過如果佢有電動太陽擋，會唔會好貪心啊？會貪心得滯。好就好啲咯。咁啊同埋頂級版先有嘅就係佢前座咧有個 USB 嘅插頭啦，同埋我作為呢個老細位咧，佢有個掣可以接埋前面張凳，咁你就會再多啲腿部空間嘅。而中排亦都有呢個蝴蝶式嘅頭枕，冇錯，2隻手枕獨立可以控制嘅。仲有啲咩配備啊？仲有雜誌袋啦，獨立恆溫冷氣嘅，個冷氣掣咧就喺我嘅右手邊天花嗰個位置，司令位嘅。呢個設計就要丙嘅，咁我今日就負責丙個環節嘅，即係香港右軚啦，左邊咧就係老細嘅位。咁老細想要控制呢個溫度嘅時候咧，佢隻手咧就一定唔夠長嘅。咁點算咧？咁呢個就老細有助手噶嘛，係咪先？要丙嘅地方咯。仲有啲咩位要丙咧？丙一次過丙埋啦。嚟咯！咁呢個中排犀利嘅地方咧就係有個終極老細模式。哇！真係終極啊！咁又要褪翻埋佢喎，褪翻埋。終極老細模式係需要褪翻埋去，需要同助手黐翻埋嘅。避開個輪拱，跟住一褪後，哇！終極老細模。哇！但係可唔可以較低張凳咧？可以啊，都可以喎。係啊，終極老細模喎。你就會變成咁噶啦。OK。嗱，攤喺度咧，順便交代埋啦。咁啊，佢仲有另外2個平啲嘅版本嘅。咁啊，平啲嘅版本咧，可以揀7座同埋8座嘅。咁啊，當然就冇呢2張大班椅啦。而且咧，我哋坐緊呢張凳咧，頂級版咧係真皮嘅。另外嗰2個版本咧就係人造皮嘅，而中間嗰個版本咧有個獨特嘅地方嘅就係中排呢張凳咧係可以拆走或者旋轉嘅，咁好耐冇見過有呢個 function 嘅 MPV。睇廠相咧係真係方便 take care 小朋友嘅，因為如果你中排凳咧有一張反轉咧，你就可以同佢面對面啊！喂，唔好講乜嘆啦，去試第3排啦。我唔想喐。還原好貓啊！咁啊，由於咧豪版咧中間呢張凳咧就冇得接嘅，你要入後座咧，呢條通道咧就係唯一嘅通道。你得唔得啊？小心絕住喎！梗係唔會啦。喂，開埋個頭枕俾你先。哎呀，喂，你好似好論盡喎。因為佢個頭頂係爭少少咧。誒，坐咗嚟。哇！咁挨到咁後嘅喂。你以為好單薄嘅後座咧？誒，坐落嚟 OK 喎。OK 喎。一定好過。坦白講咧，佢比好多房車嘅後座咧仲要闊。咁啊，設備都有喎，有冷氣出風口，有獨立杯架，有一個好 cute 嘅太陽擋。係好少車個後排有太陽擋嘅。而據代理所講咧，日後嚟香港嘅版本咧，最後排咧都有 USB 嘅充電口嘅。同埋咧，我想強調一樣嘢就係佢呢個 CD 柱之下開翻個窗仔俾你咧，另一個好處就係等第3排冇咁焗促啊嘛，開揚感 OK， 腳位 OK 嘅，頭頂位緊 OK 啦。OK 啊，係啊，唔錯噶啦，絕對可以坐好耐好耐。咁但係如果加多個人咧，就可能逼夾少少啦，即係闊嘅程度係還可以咯。喂，咁啊試完中排後排啦，喂，近代嘅 Kia 咧係設備喎，我哋上前邊，勁多設備。OK。
第四代咧確實個豪華感咧強勁咗好多嘅。咁啊，你睇下個前面有一個12.3寸嘅多功能屏幕啦，不過要呢個標版就韓國版咧就係一塊 mon 嘅，咁我哋問咗代理啦，就佢哋暫時輸入唔到，佢哋好想輸入嘅。因為右太版暫時未有呢個選項剔啊，咁可能要等遲少少啦，咁等幾耐冇人知啊。咁啊，中間咧個設計咧都唔同咗嘅，豪華感強咗好多啦，多咗好多皮嘅嘢啦，咁啊有嗰塊金屬粒凸紋嗰份金屬板。依份嘢咧，我個人咧就中意嘅。你睇落去以為係一啲絲印上去，喂摸落去真係粒粒突突嘅喎。咁外觀上仲有多咗啲咩提升嘅豪華感咧？就係嗰啲多咗好多輕觸式嘅按鈕啦。咁啊，嗰啲冷氣面板咧全部改晒輕觸式啊。咁啊，而佢嘅冷氣咧係 auto 咧。都分成3個模式嘅，咁我都係第一次見 auto 都有3個模式。冇錯，咁啊都係獨立恆溫啦，幾區獨立恆溫啊。咁跟住有 USB 插頭啦，咁頂級版有埋無線充電嘅。而佢個無線充電咧係新嘅配置，墊高咗，咁啊避免咧充電嗰陣時咧個電池發熱嘅，咁呢個都係細心位嘅。其次靚嘅地方咧就係佢嗰個波棍啊，嗰個波柄啊。波柄個波柄咧咁啊同Sorento嗰個設計新設計一樣啦，咁個 design 唔錯嘅，幾靚嘅，亦都有質感嘅。咁啊有一個後拍鏡頭啦，唔係頂級版有360鏡頭啊，唔係後拍。好多個角度添。係啦，有冷暖燈啦，咁啊。記憶座啦。記憶座啦，咁啊生態環安全設備都有好多嘅。係啊，咁啊頂級版有一個叫做新嘅嘢係全新嘅，叫做 Smart Cruise Control。咁點 smart 法咧？咁都係喺即係高速時速80公里嘅時候咧，就可以跟隨前車加速、減速、轉左同埋轉右。冇錯啦，咁但係都要雙手握緊軚盤啦。係。咁啊，手枕入邊咧有個好大嘅儲物箱啦。咁有唔同嘅行車模式啦，有 auto hold 啦，有電子 brake 啦。咁基本上咧你要嘅嘢齊晒。而我哋頂級版咧，全架車咧係有12隻 Bose 嘅喇叭。冇錯。有冇咩地方要挑剔下咧？喂。嗱，咁啊，我今日嘅角色咧就係負責揾呢部豪華車有咩可以挑剔嘅地方，咁啊都揾到幾多喎。咁第一樣嘢咧就係，喂，咁貴嘅車有乜理由個頭冚唔係油壓㗎，要自己撐呢樣嘢要鬧。第二樣嘢咧就係咁靚嘅外殼啦，你打開啲內格咧就只係噴咗色冇噴瀝架啦。仲有啲咩可以挑剔咧？例如呢個 USB 啦，咁冇掩嘅，咁啊好似同個車廂嘅佈局咧有少少格格不入啦。仲有啲咩咧？氣氛燈。氣氛燈係冇嘅。氣氛燈係有。不過唔可以轉色，個中排嗰度有氣氛燈嘅。前排都有㗎。冇得轉色咯，白色咯，白色咯。咁呢啲花神嘢要㗎嘛？要打 pat pat 嘅咧，就係咁闊嘅中排咧，竟然冇台喎。係啊，不過咧，代理就話咧，如果你想睇 mon 咧，你知啦嗱 ，MPV 咧最緊要咧就湊啲小皇帝啊嘛，中排有 mon 好緊要啊，原來有得加㗎喎，咁啊可以好似話加1萬蚊鬆啲，就咁啊中排咧呢度前排。後尾枕嗰度咧就會有翻個 mon 俾你嘅。咁仲有我要挑剔嘅就係剛才我講過啦，嗰個唔就手嘅中排冷氣控制啦，但係佢有啲好得意嘅設計咧，就同級咧就冇嘅。佢有個叫voice message 嘅功能啦，你可以行下車，突然間，喂，我諗到句嘢要爆嘅。你今日 subscribe 咗價兩未啊？唔該你啊。咁啊，你一撳低佢，會即刻同你錄低佢咯。咁但我只可以喺車內聽嘅啫。係，個12.3寸屏幕咧就都好多功能啊！好多功能，好多功能。齊全啦 ，Apple CarPlay 嗰啲唔使講啊，必備啊。總括嚟講咧，佢俾到你嘅感覺係真係豪華嘅。喂，大車嚟噶嘛，所以我同佢之間嘅距離咧係好遠嘅。呢啲就係大車嘅氣派咯。嗱，咁大部嘅車咧就唔可以用細部嘅 engine 噶嘛，係咪先？第4代 Carnival 用咩 engine 咧？就係一台3.5公升嘅 V6 機器啦。係。馬力272匹。咁啊。扭力330幾 Nm。嗱，咁啊，車就固然係重㗎啦。咁啊。2噸啊！2噸。係。咁啊嗱，真係你要望慳油咧，就真係唔使再睇落去㗎啦。呢啲車冇可能慳油㗎啦。咁8公里10點幾 lit 啊？10點幾 lit。約摸2蚊到啦。係啊，咁其實都合理嘅。係喺香港嘅環境下，令到件事好唔合理啫。係，同埋
即係咁大架車，你唔揾台咁勁嘅 engine 咧，即係唔揾副咁強勁嘅 engine 去孭住佢咧，拉唔喐啊！係。不過咧，又俾我挑剔到佢。喂，呢架車咧唔係四驅嘅喎。咁啊，廠咧今代嘅重點改良嘅地方咧，就唔喺四驅度嘅，就喺個轉向同埋個懸掛度啊。咁啊，佢就聲稱咧，比起上一代咧個轉向嗰個靈活嘅程度咧，提升咗5點幾%嘅。咁就喺個電子轉向系統度做一啲手腳啦。咁啊，令到佢嗰個轉向更加靈活。咁始終架車大架咗咁多咧，轉向靈活係好重要嘅。咁我揸咗一段咧，發現轉向係 OK 嘅，以佢咁嘅3米軸距嘅車長啊。咁你話個力量係咪好夠咧？咁始終冇 turbo 咁，所以佢啲力咧就嚟得比較線性少少嘅。咁但係夠嘅 V6啊，大佬中後段咧2-3千轉咧都係嘭嘭聲源源不絕㗎啦啲力。呢副車頭咧係 OK 嘅，再加上咧呢個波箱咧亦都係一個高檔嘅編排啦，8速嘅。咁佢唔係雙離合器，咁啊傳統嘅波箱啦。咁運轉咧，我都覺得係暢順嘅。嗱，我有幾啖酒大家聽下，值得讚係咩？佢靜音啊！係。咁呢代咧都係廠話重點改良嘅地方，就係加強嗰個隔音嘅效果。嗰個你見頭先我咁大力踩落個引擎度，你見啲聲咧，車廂咧依然係好靜，又冇乜嘢喎嚇，幾好喎！咁啊，終於到我揸啦！喂，第一樣跳上呢個 Carnival 嘅感覺咧，就同普通嘅豪華 MPV 咧好唔同啊！因為咧，你相同都係坐得高，但係咧你見到個車頭，咁女士們咧個感覺咧會安全啲嘅，咁體位咧亦都真心係清晰嘅。至於個操控性咧，操控性咧，依架車咧，我覺得如果大家抱住 MPV 嗰個心態去跳上去 Carnival 咧，你會幾意想不到，因為佢嘅駕駛質感咧同 MPV 咧係好唔同嘅。傳統嘅 MPV 咧，即係一雙式嘅車體咧，你過啲路膊啊，嗰啲凹凸嘅路面咧，佢未必消化得晒，好多時咧會有好多劇烈嘅震動咧去傳入個車廂。依架咧個質感咧係一架 SUV 啦，佢前嘅懸掛咧用麥花臣啊，後就用多連杆啦，都算係幾高階少少嘅設備啦。咁至於避震咧，佢就冇得調校嘅，但係佢個 setting 咧，我覺得係中庸嘅，喺舒適同埋操控之間攞到個幾好嘅平衡，又唔會太硬，又唔會太腍，劈得下咁咯。以 MPV 嚟講，劈得下咧，你講開劈得下咧，有一樣嘢我自己挑剔嘅，咁就係佢嗰個制動系統，因為佢個感覺咧，因為始終咧個車有一定嘅重量啊，咁我自己覺得咧，佢如果你太快而需要急停嘅時候咧，你就早少少 break 啦。但係咧，佢有呢種咁嘅重量咧，又有佢嘅好處喎。因為呢架車咧又重啦，又橫啦，咁佢嘅重心咧唔係好高，咁你壓得實個路面咧，咁行起上嚟咧，佢又有一種大車嗰種穩定嘅氣勢喎。咁我覺得喺個駕駛質感上邊咧，呢架車咧係高貴嘅。喂，而有一樣好得意嘅嘢咧，香港人好唔中意嘅嘢咧，呢架車咧係冇喎。你知唔知係咩啊？係咩咧？你真係唔知啊！ Engine Start Stop 呢架車冇。喂，咁啊，最後講下呢架車嘅售價啦。係好未爭議性嘅話題啊！爭議性嘅都唔係好爭議啫。咁啊，佢有3個版本，最平版本咧就39萬幾，即係40萬啦。咁啊，最貴版本咧，即係我哋今日試呢部咧，就49萬幾，即係50萬啦。咁啊，相差10萬蚊都爭幾遠喎，拎嘅大串啦。咁啊，張凳又勁抽啲啦，冇咗咁多喇叭啦，係啦，喇叭啦，雙天窗啦，安全系統啦，頭燈啦，少少啦，即係樣樣濕濕星星加埋都10零項 option 咁樣啦。咁爭10萬都頂級版都走唔甩嘅喎，即係我自己個人覺得係揀得呢部車啊。嗱，因為依架車咧嗰個直接對手係咩咧？就顯然就係豐田嘅 Alphard 啦。咁原來而家咧買嘅 Alphard 咧，哇！好貴嘅喎！我哋都其實好耐未睇過 Alphard 嘅價錢，一 search 哇都打個突，入門版60幾萬喎，咁啊350版本咧80幾萬喎，咁啊仲有 Executive Lounge 啦98萬喎，仲有 Hybrid 版啦，係啊，都係98萬喎。咁你突然間覺得佢平咗好多。係啦，咁老實講，咁係咪
韓國嘅 Kia 呢個牌子係咪咁深入民心咧？咁可唔可以同豐田去較量？係真係唔可以嘅。喺香港啊，喺香港啊，歐洲佢哋好勁㗎。咁好老實講咧，我嘅建議咧就係你真係對呢架車有興趣，你好需要買一個豪華嘅 MPV 咧，依口價係合理嘅，但係要買一定買最貴嘅版本，因為最貴嘅版本咧，你先至可以體會到咧韓國人咧對豪華車嗰個理念，佢哋嘅認真嘅程度，佢哋無所不用其極咁去令到個車廂有幾咁豪華啦，幾咁舒適啦。咁呢個咧，我覺得既然係買嘅，豁出去啦。豁出去，豁啊！有冇得豁啊你？豁啊！豁啦！攞5萬嚟幫公司買架，豁啦！我公司買真係正啊！而家豁啦，豁啦！確實，我而家終於明白點解你哋個個都話想睇啊！係，即係吸人話題之車啊！近期嘅繼 Sorento 之後啊，唔係咁嗱，公道一啲嘅，講多一樣嘢啦。咁至於你話二手市場咯喎，咁就呢個係另一個考量嘅原因咯。尤其是香港一個咁 unique 嘅 market 啦，咁就即係可能好多人覺得 Alphard 揸幾年，我賣翻出去，咁都有一定保值能力咯。咁 Kia 咧，睇翻而家暫時未有數據嘅嚇。你都翻齊第二代 Carnival 嘅數據咧，咁就好大件事啦。咁啊，但係唔可以咁樣參考嘅。係啦，咁總之自己考量咧，即係講總之即都係各有優勢。永遠買車就係各有優點有缺點，就自己衡量、自己計荷包、自己計數嘅啫。佢都未出聲，其實咧未啊？佢唔知喺度做咩，佢未發現自己好似你翻原位。